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啊，好耐冇嚟過陽江啊，今次嚟陽江介紹天寶國際酒店，咁 room tour 一下睇下喜唔喜歡呢間房啊。今次我住係462號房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好，入到嚟呢度啦，衣櫃冇多餘嘅被俾你冚，冇多餘嘅枕頭，亦都冇浴袍，得少少衣架。咁下邊就有一次性嘅拖鞋啦，同埋一啲擦鞋嘅布，即係如果你係皮鞋咧，就可以用嗰啲擦鞋布啦。好，咁呢度啦，洗手間。好，呢度應有用品都有啦，番梘啦，咁呢個水喉位啦，風筒啦，好，手揸花灑，但係呢度咧只係一個有沖涼液同埋護髮素係我諗二合為一啦，因為得一個位置俾你撳嚟用。好，小型頭灑，不過我諗都冇乜人用㗎，睇下幾舊。好，洗手間，佢哋啲毛巾好得意嘅，人哋正常有5條，一條地巾，2條洗面，2條沖涼，但係佢係冇地巾嘅。好啦，出到間房入邊，所謂嘅水吧啦，有2樽蒸餾水，有2條3合1嘅咖啡。咁呢度就有呢個紅茶同綠茶包。咁你住呢間酒店，建議大家呢，因為佢早餐冇咖啡供應㗎，咁你就可能要沖埋落去先有得飲啦。咁有個等行李嘅位啦，一個普通大嘅電視機。好啦，因為有張書台俾你打機又得，做下自己私人嘅嘢又得咁啦。咁有2張凳啦。好啦，今次我亦都係住大床房，其實我一般都係住大床房嘅。咁張床都可以嘅，我估都有1.6啦，1.8又未至於。好啦，間房嘅設計就係咁嘅。實在冇乜特別，同埋有啲舊咯呢間。好，咁出邊嘅民居，下邊如果有朋友揸車嚟呢，係電嘅車呢，下邊有得充電嘅。咁出邊完全係一個民居咯，好舊嘅民居咯，可以就嚟拆嗰啲樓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呢間房今日嘅價錢喺 Trip.com 度訂係152蚊，152蚊都比較平一啲嘅。咁因為佢有啲麻煩啊，其實呢間酒店，咁咧我係住第2棟樓嘅，咁咧佢咧先就係要佢嘅酒店大堂咧全部做晒酒樓位，咁跟住咧就大堂就喺另一個第1棟嘅位置啦，咁你仲要撐條好大嘅斜路，然後先可以去到第2棟嘅，咁樣咯。咁so far嚟講，我覺得麻麻地咯，因為如果老人家真係好辛苦啊，你要行條大斜路先上到去。咁同埋咧拎行李嗰個位置咧，其實咧佢係行樓梯嘅，不過有個斜位俾你拉上去咯。但係其實好斜嘅，要揾佢哋啲人嚟幫手先得，因為勁斜咯。即係我第一堂樓梯我都仲可以行嗰個斜路，第2條我見到佢咁直條斜路，我都唔夠膽行上去，叫佢啲工作人員幫手拖件行李上去咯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希望你訂閱多啲，支持我多啲，就撳鐘仔多啲，分享俾其他朋友多啲，咁 Winnie 就可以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，拜拜。